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呢一節嘅聯邦大選分析。我係呂婉瑩 Janice。我係 Edward，大家好。好啦，我哋今節咧就想同大家講下移民政策喎。可能有朋友就會問啦，唔好熄機住，唔好走住嚇。點解咁講呢？因為移民政策根據而家近期嘅好多嘅民意調查咧，似乎都唔係選民們最關心嘅一個議題啊。但係點解我哋都覺得值得同大家討論移民政策呢？就係因為正正呢一樣嘢係俾人忽視咗喎。但係其實移民政策對於我哋加拿大嚟講係一個好重要嘅政策嚟嘅。係好多時候我成日都話咧，移民政策其實係加拿大呢一類國家嘅其中一個基礎政策嚟㗎。咁當然啦，我哋可以試下解釋下嘅。好多時候我哋去作為一個嘅移民社區啦嚇，就會諗當諗移民政策嘅時候諗究竟我幾時可以入籍啊？或者我可唔可以申請我父母過嚟啊？或者可唔可以申請埋我啲家人過嚟啊？好多時候都從呢個角度嚟到去了解嘅。但係其實移民政策點解係一個好基礎嘅政策呢？嗱，你諗一諗，一個國家長遠嚟講嗰個發展呢，係一定需要人口嘅。即係如果人口係太少咁嘅話呢，你唔夠勞動力啦，咁你跟住落嚟嘅時候，嗰啲人口老化之後呢，咁嗰一個嘅養老金啊，或者嗰個社會成個嘅支持呢，都會有一個嘅缺環喺度㗎。咁但係當你講話人口嗰一個嘅增加，你無論係對於房屋需求啊，對於各式各樣嘅需求，你都會少咗啦。所以人係好重要㗎。係啦，咁但係你諗下，要人口增加呢，基本上主要兩樣嘢啦。第一樣嘢就係靠生育啦。咁但係啲生育嘅嘢，特別喺加拿大啲自由社會裏邊，你好難話我要你只可以生幾多個，或者鼓勵你最好生幾多個，因為鼓勵你最好生幾多個呢，都好容易俾人嚟到去肥到你七彩㗎啦。咁所以喺呢個自由社會裏邊呢，生育呢本身就係一樣你好難嚟到去從政府嘅角度去控制嘅一樣嘢。咁你剩翻一個呢，就係呢個移民政策啦。移民政策相對地嚟講呢，佢容易控制啦，可以放啦，又可以收啦。咁所以我哋個國家喺頭先所講啦，我哋各方面嘅考慮裏邊，個移民政策做得好唔好，係咪收放自如，識得幾時收幾時放呢？係影響住將來我哋嗰個人口結構，亦都影響住今時今日我哋究竟社會上各方面嗰一個嘅資源分配是否係充足㗎？係啊，所以點解移民政策呢？就係似乎因為而家大家覺得唔係最埋身啊，咁同埋我哋而家短期呢，就見到，因為突然間呢幾年呢，我哋多咗好多外來人口嘛。咁呢個外來人口嘅來源係乜嘢？第一就係來自俾香港人嘅救生艇啦，突然間爆出嚟㗎嘛，係喺2年前係嘛？突然間爆出嚟，仲有就係因為各國嘅戰亂啦，咁於是突然間又多咗好多新收嘅難民啦，咁仲有學生。咁我諗大家都聽過咧，呢2年咧就其中一個政府被為人詬病咧，就係話，哇，點解我哋加拿大會多咗咁多？我哋逐啲講咧，就叫做點解多咗咁多野雞學校嘅？咁原來佢哋係攞嚟牟利嘅喎。咁你嗰啲咁多新嘅學校咧，咁於是就多咗好多外來學生。咁你突然間爆多咗3大類人嘅時候，咁於是咧就見到無論房屋啦、醫療啊、學校啊，咁突然間嗰個需求咧多咗好多，咁所以呢2年咧就俾人鬧得好緊要啊！其實個重點可能咧係政府咧就要知道佢嗰一個嘅上限係點樣樣啦。因為咧，你如果知道嗰個嘅加拿大政府去收人口嘅時候咧，佢有幾類型㗎，有啲可能同經濟方面嘅類別啦，有啲同國家嗰個嘅發展嘅需要啦。咁另外有一個嘅類別咧就係呢一個嘅人道主義方面㗎。咁你如果你話Stream A、Stream B 就比較傾向係嗰方面嘅。咁其實如果各方面都嚟到去一個好嘅配合呢，本身問題係唔大。問題就係咩呢？問題就係喺呢一個嘅自由黨嗰個杜魯多政府裏邊呢，佢就冇呢嘅規劃啦。因為
加拿大本身做咗咁多年嘅移民國家呢，我哋唔係唔知道呢啲嘢嘅。其實係行之有效㗎，我哋都係移民嚟啊！即係其實有規有矩喎。我記得我當年嘅時候，每一個省有唔同嘅配額啦。每一個通常移民以往嚟講呢，我哋都係移民，我哋都好清楚。咁你有投資移民，有家庭團聚，有係企業移民。咁其實係又或者我哋叫做省支持嘅移民，咁就係嗰個省咧技術移民啦。咁每一個省咧就根據佢自己嗰個省究竟需要啲乜嘢嘅技術勞工啊。咁於是咧佢就話：我今年年年唔同嘅，我就需要有咁多個萬個。咁於是我就有呢一啲咁嘅移民配額，就係俾 fit 到我呢個省要求嘅嗰啲嘅技術移民嚟。咁其實係行之有效嘅喎。係啊，其實係行之有效㗎，所以就因為做政府因為有移民搞做得唔好，個問題就喺呢度啦。因為咧，其實喺2022年咧，咁出翻嗰一個嘅內部文件，喺呢個移民部嗰一啲嘅官員咧，係做咗報告去警告杜魯多政府㗎，話俾之後嗱，你唔好亂嚟啊！如果你將嗰一個嘅總之各類型嘅移民你加埋一齊，嗰一個嘅每年嗰一個嘅移民人口個上限定得咁高咧，係會帶嚟咩影響啦？房屋影響啦，醫療影響啦，民生物價嘅影響啦。其實喺2022年咧，已經係有移民部嘅官員做咗呢一個內部文件嚟到去俾當時嘅自由黨政府，不過佢就 ignore 咗，咁佢就仍然基於自己嗰一個嘅判斷，自己嗰個理念咧，就將嗰個移民嗰一個嘅限額就定得好高，咁就導致而家有咁樣嘅情況啦。所以換句話嚟講咧，唔係加拿大政府冇任何人明白呢個道理，而係究竟嗰一個嘅執政黨佢最終佢係咪聽嗰啲嘅報告，或者佢以一個乜嘢嘅理念嚟到去制定嗰個移民政策，嗰個影響就好大啦。咁所以就點解翻嚟我哋而家話喺呢一個嘅聯邦大選裏邊，各政黨能夠去俾得出呢一個嘅移民政綱，一個比較具體嘅移民政綱咧，係咁重要嘅一件事啦。冇錯啊！咁其實我哋總之個前提就係你要記住，移民呢對於加拿大嘅長遠發展係非常極度之重要嘅。即係你千祈唔好以為因為近呢幾年見到突然間多咗咁多新嚟嘅人口啦，佢未必係移民，因為佢可能係一啲短期嘅人口、臨時人口，即係例如係短期嘅工作簽證啦，或者係讀書啦。唔好因為見到突然間多咗咁多外來嘅人士，就話咩搶高晒啲樓，又搶高晒啲物價，千祈唔好因為咁樣咧，就令到大家覺得，我哋唔需要咁多移民啦。移民政策對於加拿大係好重要。你要睇嘅就係嗰啲嘅政黨咧，而家佢哋提出嗰啲政綱，有冇一個好好嘅話俾你知，一個長遠好好嘅規劃，翻我哋以前咧，其實規劃得好好喎。我哋當年移民嚟嘅時候，冇聽見周圍隔離鄰舍啲人啦喺度鬧我哋嘅喎，喺度話最衰都係你啦，買鬼殺啲啦，都有。我記得當年香港好多人嘅時候都講過下嘅，但係未去到而家近呢2年係誇張到你去嗰個學校嗰度連學位都攞唔到，嗰度慘啊嘛！嗱，譬如咧，細路仔冇書讀喺屋企附近。舉個具體啲嘅例子咧，即係講話移民政策係好大嘅個浪，因為移民政策包好多嘢。譬如喺過去嗰2-3年失衡嘅地方喺邊一度咧，就係呢一啲嘅臨時外勞啦，即係呢一個嘅自由黨政府突然之間咧就大開咗門戶，就係呢個臨時外勞，咁導致嗰一啲臨時外勞嘅人口咧發牌發得即係發嗰個嘅 permit 發得好鬆，嚟嘅人口好多到一個咩嘅地步咧？就係嗰啲嘅餐飲業嗰個外勞人數咧，係2年之內飆升咗4800%嚇，我冇講錯個數字，唔係40%、48%、480%，係飆升咗4800%。嗱，個問題就嚟啦，當嗰一啲人口突然之間咁多入嚟嘅時候，佢哋都要食㗎，佢哋都要住㗎，咁你唔能夠怪佢哋喎，因為係政府唔知點解就係咁狂批俾佢哋。咁第二個問題就嚟啦。當佢哋入到嚟嘅時候，其實嗰啲唔係啲特別技能嚟嘅，嗰啲叫做入門工種。入門工種好多時候係咩人做呢？
年青人做咯，佢開始揾第一份工，咁你唔會揾啲好複雜嘅嘢，你都唔會請一個teenage 做啲好複雜嘅嘢噶嘛。於是乎，餐飲業佢嗰一個嘅入嚟嗰啲嘅外勞嘅人數升咗咁多嘅時候呢，與此同時喺2022年之後打後嗰2年呢，全國青少年失業率呢係由9% 上升到14% 嘅咁而呢，甚至乎新移民嗰啲嘅青年更慘，佢嗰個失業率呢高達23%嘅。所以當你咁睇嘅時候，你就明白啦。當講移民政策嘅時候呢，原來係有好多唔同嘅專門嘅。甚就係講到話臨時外勞，如果政府唔識得嚟到去睇成個嘅數字，成個政策點樣去制定，就係嗰一樣嘢，可能就會拉高咗年青人失業率，拉高咗可能好多嘅特別係大城市裏邊嗰個物價同埋嗰個租房嘅數字啦。係啊，咁所以我哋喺投票嘅時候呢，其中一個你真係要好啲認真睇下嗰個政黨提出嘅政綱入邊呢，有冇對於移民政策呢就着墨多啲啦。如果你完全冇提過嘅話，咁呢個好可能睇到嗰個政黨喺呢方面比較短視啦。咁仲有就係其中一個呢，我要特別講而家佢哋冇好詳細講佢哋嘅政綱，仲未發表住啦。咁同埋我哋都唔想逐個政黨去評論唔同嘅政黨啦。咁但係咧有一樣咧就係聯邦保守黨黨魁博勵治咧，佢就講到話如果佢哋個黨當政嘅話，佢咧就會即刻咧取消咗即係上手咁上兩手都係自由黨啦。咁佢哋提出咁佢哋當時提出咗個咩政策咧？就係叫做英文叫做Century Initiative， 中文就應該叫做世紀人口政策啦。咁當時咧自由黨政府咧，佢哋就係話喺2100年今年2025年啦，即係講緊75年之後85年之後應該75年之後2100年咧希望加拿大嗰個人口到時呢個目標嚟嘅，即係唔一定係嗰個就係1億。咁博勵治咧就已經講話，如果係我哋黨做咧，即刻取消咗呢個咁 crazy 嘅 idea。我喺呢方面我有啲斟酌嘅。因為我哋講緊嘅1億人口唔係講緊出年嘅事、後年嘅事，我哋講緊係2100年嘅事，講緊85年之後嘅事。咁如果你話因為一個短期而家因為太多嘅外來人口引致到有好多房屋醫療同埋教育嘅問題出現，而咁樣一刀切就係話取消咗我哋一個長遠人口政策目標咧，我覺得係有斟酌嘅。可能我個人咧就比較雞毛蒜皮一啲啦嚇，即係俾我咧我就會咁樣問嚇，即係你話1億又好，你話唔係1億又好，我就會問多少少點解要係1億？如何增加到1億？呢個1億嘅人口結構，你會係點樣估計出嚟？點解咧？因為如果我哋話喺呢一個嘅移民政策係我哋國家長遠發展嘅時候呢，咁究竟我哋收啲乜人呢？本身好重要。譬如我舉一個嘅例子啦，喺過去嗰幾年裏邊呢，咪話嗰啲嘅留學生嗰個人口多咗好多嘅。留學生人口多，除咗佢本身嗰啲人嚟讀書，佢可能係需要住需要食之外呢，其實長遠嚟講呢，好多時候加拿大都會想嚟到去如果你喺度讀書，理論上咁即係你就讀得到個學位或者讀得到個文憑，即係你對於加拿大你都留咗幾年啦，你嗰個語言能力應該都 OK 啦，你對加拿大嗰個認識都唔錯啦。咁所以理論上呢，留學生嚟移民呢，會係一個唔錯嘅一個嘅移民嘅門路嚟嘅，就算從政策嘅角度嚟到去睇。但個問題就係咁樣樣啦，移民部就應該要評估，一個政府應該要評估就係你foresee可能喺未來5年、未來10年，加拿大嗰一個嘅發展方向會係點樣樣，你就知道究竟你批啲乜嘢嘅海外留學生嗰一啲嘅permit 啦。如果你睇翻個數字咧，2018至到2023年間所批出嘅咧，雙科相關嘅比例咧係高達27%嘅。咁然之後，醫療衛生啦、生物醫學等等嘅課程，其實我哋好需要嗰啲人口噶嘛。所批出嘅 permit 只有6%，
咁然之後話貿易嗰方面都係好需要啦，但係貿易同職業培訓呢，即係1.25%。換句話嚟講呢，唔知點解移民部喺佢批出嘅 permit 裏邊，佢有冇諗過跟住落嚟我哋需要嘅係好多讀 business 嘅文憑又好、課程又好、degree 又好嘅人啦，一話我哋需要其他行業發展啦，係啦，咁所以即係話呢。似乎移民部佢起碼佢冇 convince 到我哋啦，係冇 convince 到我啦。點解係佢嗰個批過一個留學生嘅 permit 裏邊，佢用一個咁樣嘅方式嚟到去批？一話其實移民部或者政府去做呢個移民政策喺呢、這個海外留學生嗰個嘅permit 嘅簽發嗰度咧，其實根本冇諗過加拿大跟住落嚟我哋人口結構同埋我哋嘅職業需要係啲乜嘢嘢？如果係咁嘅話呢，你就唔好嚟到去單單係睇話啊，究竟嚟緊呢幾年追求數字係啦，究竟我海外留學生會發幾多個嘅 permit？其實就唔係咁簡單嘅，你要問埋佢究竟你係乜嘢學科發幾多個 permit？點解你咁樣發嘅方法係同我哋跟住落嚟我哋 envision 國家下一步嗰個人口結構係有幫助呢？你就要咁樣嚟對問嘅。係啊，因為呢一個如果你係根據 organic growth 啦，即係如果自然人口增長嘅話，你就冇得計啊。但係正正因為而家你係叫人哋移民啊嘛，咁你咪可以揀人咯。呢一個亦都係反映住咧，睇翻似乎而家暫時睇唔到有邊一個嘅政黨啦，佢哋提出嘅政綱，你會見到佢哋對於加拿大一個長遠計劃有嗰個 vision 喺度啊。就係我諗住我哋未來加拿大長遠嘅發展究竟係行邊個方向呢？咁你可能你會講啦，即係未來嘅事邊個會知？唔係㗎，我哋見到好多國家其實條路係真係可以係自己揀嘅。你揀咗個自己條路之後，跟住你點樣發展？嗱，其中一個我諗對於我哋亞洲移民比較多嘅，我哋都係亞洲人啦。你會睇到其中就一個南韓啦嚇。南韓呢，其實佢哋而家我哋睇好多韓劇啦，好多韓國電影啦。呢樣嘢其實就係正正係。當年亞洲金融風暴，哇！南韓受到重挫之後，佢哋當時政府就諗緊啦，我哋未來南韓點樣可以殺出一條出路呢？佢哋其中一個 initiative 咧就係話我哋要發展軟工業，就係發展文化產業啦。於是佢哋用咗好多嘅政府嘅政策啦，擺咗好多資源落去呢，就係培養嘅文化產業嘅人才啦。咁啊造就咗而家你見到哇韓劇啊韓流係咁緊要，咁同埋就係佢哋係都好努力發展就係呢一個嘅即係科技嗰方面嗱。咁其實呢一個係可以政府自己去 craft 出嚟嘅，即係嗱你成唔成功一件事，但係至少你有個遠見，你諗住未來嘅發展路向係咁樣嘅時候，咁唔成功冇得講咁，但係你至少你都要向住嗰個方向做先至係噶嘛。除咗唔好淨係睇個數字，要睇嗰個嘅個 vision 同埋嗰個嘅發展嘅路向之外咧，其實嗰個手續都好重要㗎嚇，即係你移民過嚟，知道手續好重要啊！即係譬如好似而家保守黨佢就話咧香港人嘅 Stream A、Stream B 會盡快嚟到去通過，咁哇好振奮啦，係咪先嚇？你有好多唔同嘅理由嚟到去解釋點解呢個會係好嘅一個嘅政策方向。咁但係如果係咁樣嘅時候咧，你就要問埋啦。咁你究竟點樣嚟到去令到呢樣嘢快啲？因為點解呢？因為移民部早前先宣布咗呢，喺未來3年會減3300個人手。咁點樣講頭吸人？係啦，喺未來3年減3000幾個人手嘅情況底下，係可以令到嗰一個嘅簽證嗰個嘅審批快啲呢。因為嗱，大家喺呢度如果投得票嘅時候，咁即係你都係一個國民嚟㗎啦。我哋國民要睇嘅呢，就唔係淨係話究竟有幾多乜嘢人可以進入加拿大？我哋要明白，我哋嗰個好簡單，移民部佢要嚟到去運作呢，肯定唔係淨係幫某類人嘅，有好多嘢做緊嘅。當係咁樣嘅時候，究竟我哋投資幾多錢落個移民部嗰個人手裏邊呢？又或者唔一定係人手嘅，或者可以用科技解決問題嘅。咁又投資幾多落去發展呢一啲科技呢？咁我哋要問啦。係啦，咁所以咧喺嚟緊呢，我哋所睇到呢，暫時嚟講，到我哋而家嚟到去分享呢一刻呢，都未有邊個政黨好
具體我哋嘅 vision， 我哋諗住係一乜嘢嘅簽證或者乜嘢嘢嘅審批嘅目標，又或者係究竟點樣加快個程序佢哋有講佢哋想係咁，但係亦都未具體講到。咁所以跟住我哋就要睇啦。主要就係講減幾多移民配額咯。係啦，所以唔好淨係睇呢樣嘢，係啦。跟住係我哋要識問啦，特別我哋移民社區移民政策對我哋咁大影響咧，我哋要識得嚟到去問，識得嚟到去睇，跟住落嚟移民政策，我哋需要啲乜嘢㗎？可以問下你個區嗰個議員睇下佢點答你啦。